有幾段片段話你喺巴士度都曾經鬧過人，係咪有件咁嘅事？即係唔止上次嗰個僆仔啦，冇可能，冇。係咪試過仲有一個片段喺網上流傳緊嘅？話你曾經有警察上巴士叫。假嘅，唔係你嚟嘅。唔係我，假嘅，假嘅。即係你嘅就淨係得嗰個片段。我講你聽啦，嗱，如果有差人上嚟咧，一定有報案 number 嘅 ，RN number 係嘛？當然啦。呢個牽涉到咧執法上嘅嘢啦，牽涉到呢個法律啦，係嘛？好似我咁樣同佢講嘢咧，即係互相係一個告誡形式。你呢個告誡嘅行為喺巴士度發生過幾多次？一次，只係嗰次。哇！咁你都好犀利喎，唯一一次就俾人影低放上網，仲要千幾萬人去點擊。即係咧，我即係好容忍、好包容，因為當時佢坐我後邊，佢講電話，佢大聲過我，其實應該係我叫佢 stop 嘅，但係應該大家都唔會 stop，佢一句講係最好嘅，啊！但係佢偏偏係要揀我。其實打電話俾三萬兩個自殺會，有啲咩講？我未打過啊，你未打過？我未打過。講我心底嗰啲抑鬱，幫唔幫到你？嚇？幫唔幫到你？幫到我打消咗念頭。有冇諗過點解？有冇諗過點樣自殺？我諗，但係我諗下又覺得我生命應該係要珍惜。死咗更加唔抵。當我仲係生存嘅時候，我仲可以繼續爭取翻落嚟同我。就算唔係呢個都係嗰個，唔係嗰個都係嗰個，係嘛？即係我覺得呢個世界咧唔係咁絕望嘅，有時傾得幾傾咧，我心咧又轉態嘅。一陣就轉過去民建聯㗎啦，民主黨跟住民建聯，跟住民協，係嘛？即係我覺得即係唔會企硬嘅，呢個世界冇企硬嘅。你曾經選過3次特首，我選過3次特首。我覺得呢個社會，我哋香港人咧係俾制度欺負緊，俾政府欺負緊。醫療、教育，全部都係欺負緊我哋，蝦緊我哋。好似呢個醫管局，佢話又要加價，係啊，根本佢哋有39個上層嘅人啦，管理階級嘅人，就係好高薪嘅，幾十萬一個月嘅。佢用緊我哋市民嘅錢去。點解你會去選特首，而唔係選區議員同埋立法會議員咧？一選就選特首咧？梗係啦，因為而家特首先至可以正式係為市民做到嘢噶嘛。先有權。佢有權噶嘛。有冇覺得議論擊石咧？我唔係激佢嘅。咁你同董建華同曾蔭權爭？我試自己嗰個底線，我試下個底線去到邊啊嘛！我唔覺得議論擊石，我嘅理念咧唔差得過佢好多，唔差得過佢好多。怕唔怕俾人話你傻㗎？呢個傻佬咁樣出嚟爭特首咁樣？唔緊要㗎，有時好多嘢。真是假是假亦真，假是真是真亦假，係咪啊？同埋即係你有一種叫
驚唔驚俾人有啲歧視嘅眼光？人哋嘅眼光歧視你，咪即係佢歧視緊自己，係咪？因為我覺得佢點睇我唔緊要，最重要自己係點樣去把持自己個信心、自信心。世上無難事，人生自不堅。今年仲會唔會選啊？選，再接再厲。亦都趁住今次個曝光率咁高，咁多市民認識你，再嚟多次。再嚟。你點報名啊？我今次你要揾到有人提名你先得㗎。唔係，我今次選咧，我用一個花名啦，我用 Bus Uncle 啊。係啊，我用 Bus Uncle。咁你去揾邊啲選委提名你啊？我揾人大代表啊。點解佢會提名嘅？我試下啦，即係萬事皆嘗試啊嘛，係嘛？即係成功與否咧，唔係問題，最重要個過程，享受咗個過程係嘛？即係當佢失敗就未必咁差嘅。即係譬如話我而家失敗，我嘗嘅味道唔係太差喎，可能咧係酸啊澀澀地係嘛？一成功咧，成功佢嘗嘅味道又唔係好我好多喎。係嘛？你而家一個月有幾錢鐘？1600。夠唔夠？講夠又唔係幾夠，講唔夠又係夠夠地。咁你交租幾錢？唔使交租㗎。點解咧？係我屋企㗎嘛間屋。我當你屋企嘅。咁你淨係1600蚊，我嚟使嘅啫喎。我嚟使即係我哋俗稱嘅叫吊鹽水啦。係嘛？都唔可以講使㗎。咁你嘅開支主要係啲咩？開支啊，主要日常生活開支咯。都唔會太多啫。好，你又唔使交租，水電閘啫，一個人住有幾錢啊？都唔係話多與少㗎啦，最重要係自己點樣把持。我頭先聽你講，你都中意上大陸玩喎。上大陸玩唔係代表你使好多錢啊！有冇玩啲男人玩嘅嘢啊？我唔中意嘅，因為我係呢個出家人，我係虔誠嘅佛教徒，我尊重女性，尊重男女關係，係女朋友先可以。從一而終，係啦，冇錯。咁我中意上大陸唱下 K， 唱下 K 啊，或者上去揼下骨啊咁嘅。咁都好正常啫。咁嘅生活都好簡單啫。簡單中尋找一啲少少複雜，複雜之中尋找一啲少少浪漫。哦，咁你係一個浪漫人嚟嘅，唔需要執嘢啦，唔該，唔需要。其實我覺得一個人富足嘅時候，就唔係代表佢係金錢奢侈，係嘛？有冇儲蓄㗎你？冇。預清都好難講，要使就會使咗佢㗎啦。啲錢係無情，留都留唔住。